Hello， 大家好，我係龍仔，今日就同大家見面啦啊！今日同大家介紹一個盤咧，相信好多香港朋友都有知道啊，就係華發自在城啊！呢個項目咧就係華發同埋金地、天潤三大集團聯合開發嘅一個大項目啊！優點同埋缺點都同大家講一講，講清楚啊！第一個點咧就係佢呢個項目嘅一個品牌嚟噶，呢個品牌咧係國企嘅開發商加埋知名嘅開發商一齊開發嘅，就係降低南美嘅風險噶啦。物業咧就係有金地智慧國家嘅一級物業啊，一期同埋二期嘅業主嘅反應咧係比較好嘅，管理得比較好吓。首先咧就係呢個就係品牌嘅實力啦啊，仲有呢個地方咧係交通係非常之便利嘅。點解咁講咧？因為呢度揸車如果去平山嘅話，就係5分鐘咁樣就可以到平山噶啦。如果你哋自己坐公交嘅話吓，呢度咧有巴士去到沙田地鐵口，就係大概20分鐘咁樣到深圳嘅14號線，就可以坐翻深圳嘅地鐵噶啦。如果你哋唔想坐巴士唔想坐公交，坐高鐵嘅話都 OK 都可以嚟呢度項目大概5公里咁樣都可以到去維揚高鐵站，一站就可以到深圳北，2站就可以去到香港西九龍噶啦吓。而且票價係好平噶咋吓，每日大概都有20趟咁樣去翻嗰個香港嘅深圳嘅班次咧就係更加多噶啦吓。第三咧就係佢嘅戶型係做得非常之靚嘅吓。點解咁講咧？因為呢度嘅增信率會比較高吓。呢度有賣開嘅80幾個方嘅3房到140幾嘅5房都有。比如嗰個80幾個3房啦，佢係可以做到3房2衛2個衛生間嚟嘅吓。仲有一個第5咧就係佢嘅嗰個園林噶啦，高品質嘅園林，抬高5米，佢3期嗰陣時抬高5米嘅高企園林，而且入面有埋泳池、兒童遊樂場同埋跑道都有吓。下面個底商咧都差唔多有8萬個方咁樣嘅商業綜合體。第6就係佢嘅價格優勢噶啦。我哋6月份成交嘅嗰個大概價錢都係9000蚊到9900咁樣，有一部分嘅特價房咧係可以去到8800咁樣嘅呢個價格咧相比於林森同埋周邊嘅樓盤咧相當啲抵噶。而且有好多深圳嚟呢度5分鐘嘅車程係賣到2萬加咁樣嘅所以呢個價錢好適合即係喺深圳翻工定係喺香港翻工壓力比較大，上呢度買套比較低價嘅房咧，呢個盤就啱噶啦吓。仲有一個商業配套咧都比較完善噶，8萬平方嘅綜合體依家雖然未落地不過佢規劃有嘅同埋佢嘅教育配套咧係有3所幼稚園，1所小學、中學。小學咧係大亞灣大三小學，中學咧今年9月份咧就可以開學噶啦吓。所以呢度嘅如果買咗樓呢度 BB 想讀書就喺我哋隔籬嗰度嘅話都可以讀到書噶啦。而且呢度咧商場嗰個係前大媽肯德基咁樣全部都開晒業噶啦。依家我哋嗰個街市即係菜市場依家招緊商噶啦估計今年年底咧都可以開通噶啦就喺嗰邊噶啦我哋1、2期嗰個商業依家組成噶啦，即係你哋如果買3期個業主咧可以享受到1、2期嘅配套咁樣你哋買過嚟嗰陣時咧，即係唔使驚新盤買落嚟人氣唔足，咁樣呢度足噶啦所以除咗好好嘅商業配套嘅話，你睇呢啲係我哋嘅1、2期嘅商鋪噶啦咁講埋優點啦，缺點都同大家講一講我哋3期嗰個高鐵嘅噪音會比較嘈翻些少即係如果對住宅嘅舒適度即係有聲音好敏感嘅客戶咧，建議咧就唔好揀呢度啦。仲有部分嘅採光係喺樓層會比較差啲嘅即係如果你哋買分3期嗰陣時咧，棟數一定要識得揀仲有呢度嘅管理費會比較高翻些少因為物業嘅管理費咧佢係金地嚟嘅，金地全部都係3個5，即係對比周邊嗰個一般嘅抽物業費咧都係差唔多貴咗差唔多1蚊雞，一般周邊都係2蚊咁樣，呢度係3個2跟住除咗物業
物業費比較貴啦，仲有一個大家睇下咁多車停車場，全部停車場差唔多即係室內嘅要350啊，室內嘅好似都係要差唔多200零蚊咁樣，即係對比周邊嘅話都係會貴翻些少噶啦嚇。呢啲就係呢個樓盤嘅比較大嘅硬傷缺點噶啦嚇。睇翻嗰度啊，嗰度就係開緊業嘅一期嘅肯德基噶啦，同埋呢條線高鐵線咧係喺3期嗰度咧最近咧，即係120米嚟嘅，即係120米咧，我哋測過噶啦，佢嘅分貝差唔多有60個分貝咁樣嚇，即係如果大家買3期嘅話，一定要識得揀棟數，太近高鐵嘅我建議唔好揀嚇，同埋棟數嘅隔離間距啊，即係有20幾米同埋50幾米嗰啲樓間距，呢啲都係佢嘅缺點嚟嘅嚇。一陣咧就帶大家去睇睇佢嘅示範單位到底係點樣嚇，因為佢個博主咧都推呢個盤，佢哋都話實用率100%，甚至有一啲人講話120%都有。其實龍哥真係去度過嘅嚇，冇佢哋吹得咁高嚇。最高嗰個咧就係92%嚇，92%嘅實用率。92%嘅實用率咧相抵周邊嘅嗰個樓盤嚟講咧，都係算好高噶啦嚇，冇佢哋衰得咁高嚇，即係咩100%啊、112啊咁樣嚇。所以一陣我哋龍仔度帶大家睇睇嗰個示範單位佢到底係點樣嚇。我哋而家到咗3期啦，就係我哋嘅第3期華發天潤自在城首府啊！睇我哋嘅大門幾氣派，嚟，跟住我哋嘅大鏡頭去睇翻佢嘅園林設計點樣係高品質，佢嘅戶型點樣先係送嘅多嘅面積，到底送喺邊度啊？其實3期嗰度咧，我哋同埋1、2期有好大嘅優勢，佢即係佢農海一路隔離，咁啊坐公交巴士會方便些少嚇。而且呢度咧同埋就係淡水同埋大亞灣嗰個交界處嚟嘅，你去大亞灣政府啊，定係去惠陽政府啊，都比較近。去惠陽天虹啊、萬達，差唔多都係2-3公里咁樣就到噶啦嚇。睇翻我哋嘅大門啦，據講話價值1000萬打造一個大門，我都唔知佢哋1000萬打造嘅大門到底係用咩材料啊？係咪黃金嚟做噶？其實都幾氣派嚇，因為從周邊嘅樓盤嚟講啊。都冇見咁氣派嘅大門啊！我哋一陣翻睇佢嘅，除咗佢嘅大門氣派，佢嘅園林做成點嚇？仲有佢據講啊，好多嗰個博主吹話100%嘅實用率，龍仔度睇，到底係咪100%嘅實用率嚇？一陣我哋睇個交流標準嚟嘅，咁咧同埋個高鐵個噪音啊，我哋一陣都去測試下，到底係咪60分貝咁樣？加咗3層嘅玻璃之外咧，係咪都係會有冇噪音，定係都係有噪音嚇？大家一齊跟住龍哥嘅鏡頭去體驗一下。好啦，呢度就係我哋嘅入戶大堂嚟㗎，入戶門嚟㗎，入嚟都係有人臉識別嘅，即係你外人入嚟咧係入唔到嘅嚇。以水為財啊，呢度做一個水景嘅系列啊，左右手邊都係兩棵螢火松啊，價值幾百萬嘅嚇。前面就係一個我哋嘅泳池啊，大概1000平米咁樣嚇，大人小朋友都有嚇。跟住我哋3期嗰個棟數咧，有12棟幾大單元咁樣嚇，都係圍河式嘅一個佈局嚟嘅啊。54、55、56啊，就係我哋嘅溪系生活館啦啊。點解咁講咧？我哋嘅每個嘅景線都係溪式溪泉。溪景啊，即係呢個主題咧，全部都係以溪為主啊，即係有溪為水啊嘛，水為財啊嘛，係咪？跟住我哋睇我哋個嗰個交流嘅標準啦，同埋一陣都會測試下高鐵過嚟嗰陣時，到底有冇噪音，噪音幾大啊 ？OK， 跟住我哋嘅鏡頭翻去我哋嘅交流標準嗰度啦啊！好，我哋睇翻嗰個交流嘅標準係87個方嘅先嚇。佢80方可以做個3房，不過你入嚟揾可能揾唔到3房喎。我同你講3房到底喺邊度啊？一入嚟咧，我哋係一個左手邊係一個嗰個廚房嚟嘅，廚房好長嘅廚房嚟嘅，係夠翻用嚟嘅嚇。
跟住呢種戶型咧係坐北向南啊。呢、個87嗰個方嗰個戶型啊，個朝向啊比較多啊，東又有，西又有，南又有，所以你哋嚟揀嗰陣時咧，一定要揀清楚嚇。呢度係就係我哋嗰個交流標準嘅成個廳嘅啦啊，佢有3.8米嘅開間嚇，出面咧就係我哋嘅陽台嚟㗎。陽台咧係用咗3色嘅隔音玻璃嚇，據講咧就係可以隔音隔高鐵嗰個噪音嚟嘅。一陣我哋去體驗下啊，有高鐵過嚟啦，睇有冇聲音啊？啊，有聲音，有少少聲音嚇。好，跟住我落去，我哋入去嗰度聽聽，閂咗門睇下仲有冇聲音嚇。啊，閂咗門，大家仲聽唔聽到聲音啊？高鐵嘅聲音聽唔聽得到啊？聽得到嘅打，聽得到聽唔聽得到？喺出面嘅我仲有覺得佢有些少噪音啊，唔知你哋喺入面可唔可以聽得到啊？好，跟住參觀下我哋嘅休息區啊。休息區呢度係咁樣嘅，我哋主人房係配咗一個套房嚟嘅，入面有獨立嘅洗手間嚇。呢、個80幾可以做到2個廁所嘅話，喺林森附近嘅樓盤咧極少嚇。呢度仲有一個公衞係3分段式嘅啊，入面即係你入面有人沖涼嗰陣時，你出面有人可以洗面洗牙都冇所謂嚇。呢、個房可以你哋睇睇，依家有少少夜啦，可能睇唔清楚啊。不過呢個咧都係送一半面積嚟嘅，到時交樓嗰陣時咧，我哋開發商會幫你搭好，去做成一間房嚇。大家係咪好覺得好奇？點解龍仔話87個方做3房，依家先見到2個，有一個走咗去邊度呢？啊，依家就同大家開估，就一個喺嗰度噶啦。其實依家未驗收嗰陣時咧，開發商未做出嚟俾大家嘅。呢度有間房啊，俾政府單位驗咗收之後，呢度有間房先打開出去啊，咁啊變成3房噶啦。所以好多博主點解推呢度話呢度實用率好高，實用率好高，其實佢送嘅面積好多啊。不過冇佢哋咁講話100%啊、10%啊、20%啊咁樣，就係送咁多。佢龍哥讀過噶啦，最高係97、96咁樣嘅實用率啊。所以大家冇俾好多人咧搞錯咗嚇，都係我留言上嚟睇睇，到底係幾多啊？有需求嘅話，自己攞把尺嚟度一度啊。好，跟住同大家講翻第二個嗰個戶型啊，105嘅4房都係有2個衛生間。佢嘅開間咧會比我哋87嗰個好大好多啊！佢應該係4.2米嘅嗰個開間嚟嘅。入嚟就廚房啦，廚房同嗰個頭先我哋嘅差唔多大啊，不過佢係放大版嘅啫啊。入嚟嘅餐廳咧都會闊翻些少嚇。佢多咗10幾個方咧，方方面面都會大翻些少，方方面面都會大翻些少嚇。佢呢度嘅層高咧，比1期同埋2期會矮翻些少啊。呢度應該係3米、2.9米咁樣，1、2期會高翻些少嚇。呢個陽台咧都算幾大嚇。如果你哋揀棟數嘅話，喺華發嗰度一定要揀清緊楚嚇。呢度嘅棟數3期最近高鐵嘅120米啊！你哋如果買嗰陣時，一定要沿理高鐵，唔可以買太近啊！因為真係嘈得滯嘅話，咁啊，如果對噪音比較敏感嘅人嘅話，佢係可能休息唔到嘅啊！因為高鐵呢條線咧，佢係朝早6點幾到夜晚11、2點都用走嘅嚇，所以大家一定要揀貨嘅話，一定要識揀啊，揀邊棟啊！其實呢期嘅貨咧，佢係好靚嘅，佢個戶型都幾 OK 嘅，即係佢嘅好大嘅缺陷咧，就係有幾棟離嗰個高鐵線太近啦嚇。好，睇睇我哋嘅嗰個休息區啦。右手邊嗰個客房嚟嘅，客房咧佢都係向南啊，即係揀樓龍仔都係同大家講嗰句啦，一定要房間向南越多越好嚇。一個房有3房4房咁啊，有3個房間向南咧係好好噶啦嚇。好，呢個就係我嘅主人房嚟噶，都係向南，主人房向南啊。如果你哋買翻呢棟嘅話，係主人房向南嘅。主人房都有特別嘅衛生間嚇。嗰度嘅嗰個都係頭先80幾嘅設計都係一樣，依家做成一個空中花園嚇。空中花園咧，到時發展商咧都要打翻好做一個房間先送翻俾你嚇。
大概就係咁樣噶啦。好，嗰個四房啊，咁啊，如果個房走到去邊度咧，同嗰度都係一樣，都係依家未做出嚟俾大家睇，就係呢個門啦，呢個門到時做咗間門咯，呢間房做好咁啊四房噶啦嚇，105做到四房，講句老實話啦，實用率真係好高噶啦嚇。其實喺周邊嘅樓盤嚟講，隔離有一個格雲林添啦，佢97個方先可以做3房，而且得翻嗰個衞生間。咁啊對比嚟講咧，咁啊呢個嘅優勢好明顯噶啦。睇完我哋嘅實樓啦，咁啊龍仔做嗰個簡單嘅總結啊。其實華發呢度咧，佢嘅優勢比較明顯嘅。首先佢係品牌開發商啦，佢嘅價錢咧相對嚟講周邊咧比較有優勢噶啦，同埋呢個戶型咧送嘅面積係比較多嚇，呢個就係佢嘅優勢嚟噶。不過佢有好些少嘅缺陷咧，就係如果你哋揀嘅話，一定要揀離開高鐵嗰個棟數嚇，離開高鐵嗰個棟數，仲有佢嘅商業配套啊。依家雖然係1期2期嘅商業配套招咗商噶啦，不過3期咧都係有些少唔夠人氣啊。依家去大型嘅消費咧，都係要去到萬達同埋天虹嗰度，所以既然你哋想諗入手呢個樓盤嘅話，要實地考察啊。咁啊，如果感興趣嘅話，可以點阿龍哥嗰個訂閱啊，攞翻啲資料俾你啊。OK。